我哋已經遲到啦，幾年嚟第一次打返比賽，仲喺我以前每個 weekend 都去打波嗰個場館，未被生活打亂之前，未開始肥之前，未慢慢變成一個再唔做呢啲嘢嘅自己之前，部 lift 呢遲遲都未到。我望一望隻錶，望一望部 lift，再望一望太太。我行樓梯先啦，喺上面見啦。佢叫住阿女，叫佢喺佢身邊，但阿女已經跟住我入咗樓梯。我老婆冇追過嚟，只係自己笑咗一笑，因為佢一早就已經知道啦。我冇叫佢跟我，佢就係自己跟上嚟。我聽到佢細細聲嘅腳步聲喺後面，一直跟住我嘅節奏，乜都冇講。行到一半，我慢咗落嚟，望轉身，佢就喺我後面。然後咩都冇諗，咩都冇預備，亦都冇講出嗰啲我一向都唔識講嘅説話，一手就將佢抱起嚟。我已經好耐冇咁樣孭過佢，大家都知啊，但係冇講。我就咁一路孭住佢，一步一步上到頂。以前呢段樓梯呢，一定會搞掂咗我，又喘氣啦，又重啦，又要捉住個扶手扮冇事。唔知由幾時開始呢，我已經停咗做好多呢啲咁嘅嘢，孭佢啦，打比賽啦，同太太拍拖，喺屋企追住佢跑，令到佢咔咔聲咁笑。我當時同自己講，佢都大個啦，唔需要再孭噶啦。其實係我唔敢相信自己仲可以孭得起佢。佢已經好耐冇咁跟住我。自從佢由細細個可以唔使諗啦，就已經伸出佢手捉住我隻手之後，而喺樓梯由下面行到最頂嗰段路之間呢，我突然明白啦，我一直操練啦，我一直咁勤力啦，其實就係為咗呢一刻，唔係為咗減肥，唔係為咗打木順，唔係為咗個榜上面一啲嘅數字，就係呢一刻。佢雙手攬住我條頸，佢喺我耳邊笑，佢嘅體重就喺我背上，而我終於再一次孭起佢。雖然比賽都未開始，但係當時喺嗰段樓梯嗰度呢，都已經覺得自己贏咗噶啦。爸爸們，你哋要加油啊！時間呢真係唔會等人，總有一日呢，佢會大個到你孭唔起。但要記得喺嗰一日呢，係因為佢係長大咗，而唔係因為你放棄咗。加油，bro！